哇！有屎怪啊！開門啦！究竟啲乜嘢事啊？有屎怪啊！個屎怪嗰度成個廁所都係屎啊，要女廁啊！嚇咁大鑊！喂，有屎怪仲掛住玩？呢個我嚟。啊！而家我哋辦案定係你哋辦案呢？喂，唔好嘈住，你睇下嗰度有啲嘢喎。佢大咗啊！唔係啊！喂，你玩啊！啊，猛撚椒，你乜春嚟㗎？誒，大姑媽，唔好話我唔袋屎入你袋啦！見到呢啲咁嘅液體啡啡，你仲帶啲黏性，聞落去仲有啲屎味添，一定係屎水嚟㗎啦！我諗跟住呢啲屎水一直行就可以揾到兇手間房㗎啦。喂，哦，做咩事啊你哋？係咯，咩事啊？喂，嚟查案啦，你嚟。你哋兩個邊個係屎怪？好快啲講咯唔係我，唔係佢啊！你本未話係你，仲唔係你？佢話乜就乜啊！我話你屎忽生線啦，唔通你屎忽就生線啊？啊！你整個王八蛋啊！哇！你睇下晚上尖，咩嚟嘅呢？呢啲咁嘅質地，加埋啲咁嘅顏色，大姑拉過嚟問下，加埋咁嘅臭味，仲唔係屎係乜嘢呢？我話係屎啊！點解人哋都做秘密㗎？被拆穿了，耶！又破到單案啦！